如果冇記錯，應該19年，我代表奧委會同埋澳門體育局局長去到廣東，就係真係攞個地圖出嚟，啲場館夠唔夠啊？啲場館幾遠啊？過關嗰啲遲啲先諗啦。我哋係咪可以大膽同中央去提？我哋有咁嘅意願，希望中央去批准。其實後尾批准落嚟，我真係好高興，因為確實你要香港融入大灣區，你係好多呢啲咁嘅規條，你係要解決噶嘛。以往好多嘢我哋想做，未必做到嘅喎。例如咩呢？跨境馬拉松，其實我業界都提咗好多年嘅啦。咁但係去到當然好多關鍵位啦。咁我理解嘅，譬如海關啊、醫療啊、保障啊、保險各方面好多呢啲嘢，好難打得通。咁做好完之後呢，嗱今次咪有咯，係咪？我哋跨境嘅馬拉松啦，我哋跨境嘅單車啦，係咪喺珠海啊嚟到香港？咁未來係咪繼續可以做呢？鞏固呢啲打通咗嘅成果咯。未來係咪通關可以更便利呢？佢制度上嘅改變。咁所以我而家都好主動同廣東嗰邊對接，就係話提出一個體育灣區嘅概念，攜手一齊去爭辦一啲國際賽事落戶咧。我哋可以攞啲世界錦標賽嚟啦。我哋即係呢啲可能性係有咯，甚至更重要嘅，我覺得我哋係要自己去開發一啲體育灣區嘅 IP。係咪我哋個灣區賽咧？我哋未來係咪有個灣區灣超咧？即係都可以㗎。其實我哋有8000萬人口，係絕對已經夠量去做呢件事情。所以我希望全運會之後，我哋即係呢個政策都會繼續咯。咁我係樂觀嘅，我覺得呢個係，尤其是有咗啟德體育園，我哋可以幫國家去國際爭取一啲項目。我哋仲有灣區唔同嘅城市一齊去俾到，咁呢個係我哋應該要去做嘅事情。點樣去加入呢個灣區嘅元素，我都可以發掘。